幸存者偏差仲有好多嘢可以講，今日再講多少少啦。今日講下你點樣揾一個股神出嚟嘅。首先咧，揾16個人翻嚟，然後咧你就8個咁樣咧。其中一邊咧就叫佢喂買今日股市升啦，另外一邊咧就買今日股市跌啦。咁今日咧出咗個結果咧，原來跌嘅。OK 跌即係輸錢嗰班咧，咁你就拜拜啦，同佢講聲再見，唔使再揾我啦。咁咧跟住咧剩翻嗰8個贏嗰8個咧，你就叫佢再分開兩堆，跟住咧一邊咧就買聽日升，因為買聽日跌咁樣。哇！到聽日完市嘅時候，咁啊總係一升一係跌㗎啦。咁跟住又走出4個啦。OK，咁嗰4個就如此類推，去到第3、第4日咧，最後咧你就會有揾到一個人，佢可以連續4日都可以贏錢嘅，咁嗰個就係股神啦。喺呢度咧，只係講咗好簡單嘅例子啦，俾你明白嗰個道理咁解啫。其實都係一個好經典嘅幸存者偏差例子啊，所以咧大家都係呢句小心面對你聽到嘅資料。咁多，拜拜。